粉好靚喎。即係呢啲都係整㗎？係啊，哇，好犀利嘅喎！係啊，呢個係呢個係嗰啲咧水晶凍嗰啲蠟燭嚟嘅。咁呢個咧？呢個係買嘅，但係我哋會有個即係永生花擺咗個招財貓。哦，永生花都有喎！哇，我嗰時好想學㗎，都好貴。哇，龍貓都有喎！哇，好靚啊！搞笑自己整嘅龍貓。係啊，呢個係嗰啲蓬蓬嗰啲毛毛嚟㗎喎。毛毛波波咯。哇！呢個用線整喎。咦？咁即係呢啲係咪油畫班啊？係，呢兩塊係油畫嚟嘅。係咪書法班啊？做緊 exhibition 啊，有一個同學佢就自己寫咗啲叫藝文字，咁我哋就幫佢展覽咁樣。哦，即係一位如果你同學仔嚟嘅。哋有儲開啲畫，你哋都可以展覽，因為最緊要阿姑娘做咩到？係打個電話俾我。好啊，我打個電話俾你。佢俾咩歌嚟啊？流行曲。我見 Facebook 嗰個係《天空之城》嗰隻咧，好好聽啊！就翻個鼓啦。係。咁樣數嘅話唔緊要，你平時點樣唱呢首歌？你問我愛你有多深咁樣唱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唱嘅時候咧，你都知道其實有短有長㗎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聽一聽先啊，我哋停一停先。咁咧我哋會逐句逐句嚟嘅。我哋今日5、6、7、8。係啦，咁我哋要齊翻少少啊，應該係5、1、3、5、1、7、3、5咁樣，係啦。再嚟一次啊，5、6、7、8。